近期喺城區有留意160幾方到200幾方嘅大平層嘅朋友仔，呢個視頻你一定唔可以錯過啦！而家呢度單價只需要10999，而且係一手帶精裝修嘅樓，陽台直接可以跑步喎。咁我哋可以睇到，其實佢呢度嘅入住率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高噶啦。之前賣到2萬幾一方喎，而家只需要10999，我個人感覺十分之香啊，大佬！咁呢個樓盤咧，佢係採用咗一個一字型嘅設計，私密性咧亦都非常之好。我哋睇下佢嘅電梯間先。嗱，咁呢度佢係用咗一個信達嘅一線知名品牌，亦都係瑞士嘅一線品牌嚟嘅。呢個位置到時候都係自己嘅尊貴享受啦，尊貴入戶呢啲咪大平層嘅感覺咯。一入到嚟，直接一個41方嘅大廳，平時3、5知己同埋親戚喺呢度開個 party 都係完全冇問題啦。呢度咧係採用咗一個4房嘅設計，入到呢度我哋可以睇到佢嘅採光全部都好好喎，都有採光面。咁呢度到時候你可以打通佢作為一間大房嘅。我哋先睇下佢嘅廚房係做到點先，做咗一個 U 字型嘅傳統設計。咁呢度就中規中矩，但係佢好就好在有一個小嘅生活陽台，俾你到時候開拓出去都係冇問題啦。咁我哋再睇下佢展現下呢度嘅2間房先，呢度2間房都係非常之大喎。咁我而家咧都同大家講下佢呢度嘅一個發展歷程先。呢度佢都係屬於一個城區嘅地標。之前嘅話，佢嘅發展週期到而家其實都已經係夠晒成熟㗎啦。5分鐘隔離嗰個方向咧就可以到達山姆超市，然之後10分鐘就可以到達大信嘅商業廣場。咁平時購物啊同埋 supermarket 啊都係冇問題㗎啦，一步到位。而且隔離咧行2步路，仲要有一個華僑城嘅歡樂海岸喎。平時同埋屋企人同埋小朋友一放假落到樓下就可以玩啦，咁俾佢一個健康快樂嘅成長環境，你話幾好呢？而且呢度嘅話，佢而家都係屬於一個現樓精裝嘅狀態啦。咁如果對於呢度想要攞到更加多嘅優惠折扣，或者係想要了解更加多嘅詳細資料，都可以聯繫我明哥仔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